管理大師，咁啊嚟睇呢個2026嘅維園年宵啊！咁維園年宵呢個活動咧，我以前就會覺得佢係一個大型嘅淘寶實體店現場。咁經過咁多年之後咧，其實而家嗰個文化咧都轉變咗好多噶啦。咁到底佢而家裏邊嗰個狀況仲會係唔係咁咧？啊，咁啊真係有待睇睇先。咁咧佢首嗰邊睇戲咯。而家佢一入嚟啊，用嘢食啊嗰啲為主，而家係咁啊，第一關用嘢食吸引你哋班契弟入嚟睇。咁啊，佢啲食物吸唔吸引咧？我相信咧有保留嘅成分嚟啊。貴就一定貴，好唔好食就唔知。咁啊，如果淘寶睇到嘅嘢我都唔睇噶啦，其實因為買咩電話卡咁樣買到好似。係咪傻咗啊？呢個哦，嗰啲咩符，而家都興嗰啲咩符啊！而家都呢啲食物咯，跟住就係嗰啲即係唔等使啲揮春，大型實體店現場咯，呢啲類似啊，呢啲咪大型嘅。其實如果唔牽涉到手作，其實都係大型實體店現場㗎啦。喺我角度，睇啲 MC 人、rapper 呢啲，如果佢哋平時唔做呢啲咧，我諗相信喺嗰啲地下樂隊度做 rapper 都應該有得做。咁啊就繼續睇啦，睇呢個食品嘅呢啲咧，即係對上嗰2年咧，俾人話喺唔知深圳見到啊！乜利是封風車咩嚟㗎？因為好似電話卡咁嘅款嘅，好似唔係都唔係好睇啦，我都風車車公廟啊！呢個應該係香港嘅 creator 嘅，好似係咁啊！嚟啲唔等使嘢就係唔等使嘢啦。阿豬嘛，好似年年都見到佢喎。韓國嘢咁啊，中意就中意咯，唔中意就繼續行啦。呢啲都係啲大型嘅實體店現場嚟，喺我角度。仲有啲咩救世軍啦，哇！呢啲噏得唔出嘅啲就係實體店現場啊！汪實體店現場，我睇到 free fall 啊！你聽，我好似即係冇話咩特別吸引到我，攏埋去睇啊！即係如果揮春嗰啲我都唔睇㗎啦，係嘛？嘢食，哇，好積極啊！呢啲態度，都難，都好難形容㗎啦！而家呢啲咁嘅狀態，呢間就唔知乜嘢啦。呢啲實質都係揮春啊，嗰啲利是封啊，嗰啲為主㗎啦。呢啲好似去兩街咁嘅 friend 嗰啲 feel。食嘢好啲，中間都有啲賣下啲嘢食嘅，黑素。呢啲就歐針嘢，係咪自己歐就真係唔知啊。包心刺肚大盤菜。不過喺度都好難自己歐喎，咁啊，如果佢咁有規模嘅話就，
阿妹過嚟揀點冇帶嚇。啊，咁啊，行咗一行啊，其實都冇乜咩特別嘢想行埋去睇嘅。咁啊，轉個彎嗰邊，垃圾桶睇下有冇嘢先。垃圾桶都係冇乜嘢。而家就係星期四4點半，睇埋呢 part 係花嘅，睇埋乾貨先。哇！我唔喺度嘛。今日就應該人流應該唔算多嘅，話但係佢嗰個感覺係好多人咯，我覺得係。如果以星期四嘅4點幾嚟講就好啦，係咁要數一數啦，呢啲咁嘅嘢啊，中間數過去嗱，有吹波波幻想啦，跟住有高檔啦。啊，其實啲學生係俾學生玩嘅，都以前係多好多，而家應該冇乜學生玩㗎啦，係嘛？自從變咗淘寶店實體店現場之後，以前嗰個文化就爭好遠嘅，因為咧啲資訊冇咁流通咧，其實咧就商機就好滿嘅。而家就難講啦，你都睇到啦，其實都係嗰啲嘢啦。其實呢個年宵包都係賣唔等使嘢為主嘅。咁有啲人會嚟食嘢啩？咦？又間啲咁多間嘅呢間開咗，哇！犀利啊！包晒前中後，咁我直接行中間算數啦，因為真係唔吸引咧。不過今年都夠。如果有吸引力嘅話，我再行埋睇睇。啊！唉，睇邊啦。咦喂，咁搞笑嘅呢個，呢個去嚟去去都係嗰個位置咁樣嘅，明明去咗第二邊噶啦已經。啊，呢個有呢個學生哥賣公仔，學生哥賣公仔啊，係咪？有個檔口唔開添啊，只能忍唔住個銷售量。應該星期五到會人流多好多嘅。我試食啦，試食啊，應該係呢個傳統嘅內地文化啦。香港以前真係唔係好興試食。咦？無所事事。啲咩？望望先啦，睇佢擺到個公仔先。嗱，我真係好認真啊！認真嚟睇下啦，睇下啲公仔啊。哦，用啲香港背景嘅嘢嘅，呢啲係做啲，即係。啦，然後又再即係印呢啲印出嚟咧，再整隻哦，呢嘢就係呢啲都係啲有少少用心嘅嘢啦。咁啊，跟住行啦。用心嘅人擺年宵其實真係都幾大壓力啊！因為佢哋個對手係淘寶實體店。跟住嗰邊有救世軍嗰啲，唔睇啦，係嘛？救世軍唔睇啦。嗰打卡位啦，啊唔係喎，打卡位去睇到，睇下咩打卡位。睇佢整啲古靈精怪嘢出嚟。喂。打卡位，佢年年都會整個打卡位嘅，睇下呢個，哇！周老土啊呢啲咁嘅嘢，哇！基建配套樣樣齊，屌噏都噏唔到，搞錯我噏不快佢，腦筋急轉彎嚟而家。咁呢度就係啲相信啲傳媒嗰啲，應該之後貨 event 啊嗰啲交功課嗰啲就係呢啲位置啦。
好啦，咁啊，行完乾野，應該行完乾野噶啦。睇下濕野先，唔係睇下直行，應該都係乾野嘅感覺上。再行，呢啲唔等使嘢咧，就永遠都喺年宵嗰啲出現嘅，即係佢哋係買個氣氛嘅啫。哦，食物，哇，歌都有播埋，輕鬆啲。呢度啊，係啲食嘢多少少。不過食嘢嗰個情況都好慘烈啊，睇佢樣。揮春啦，豬啊，咁係豬啊，賣肉乾嘅。學生哥。生果自己設計喎，有料到啊！和興白花油，不可多得啊！呢個次次都見到佢喎，和興白花油，呢度都係揮春，咩助教啊嗰啲抽水嘢啦。不過而家近呢幾年其實抽水嘢都好大風險啊，所以而家都少出咗好多，見到佢哋都一直行，係啦，嘢食嗰啲都係啊，情況慘淡啊，慘淡收場啊，嘢食都持續慘淡。哇，兩街現場，哇，兩街現場，哇，全部都係啲學校嚟㗎而家，而家學校咧課外活動嚟㗎，變咗做，可唔可以寫 CV 用㗎？我擺個年宵2026咁樣，不過咁可能有啲用。呢啲啊嘛，食品店情況慘淡，淘寶實體店情況都不見嚴峻啦，而家都嚟到呢度其他實體店。其他實點都嚴峻啦，考驗。好，繼續向前行。哇！其實今日雖然死都多人，哇！快啲先，加快個節奏佢，就唔好搞咁多嘢。好啦，呢啲咁嘅emoji嘢。好似幾年都見到啊！睇下花啦，佢好似多人嚟買花多啲，就好少人嚟買咩？學校，佢係咪學校開放日變咗最後尾嗰啲個年宵活動演變就係變咗做學校開放日，嘉年華，學校嘉年華。因為咧，其實呢啲花咧就應該比較多啲人買嘅感覺上，因為嗰啲人係真係諗住嚟買嘢嘅，先會嚟。通常，因為如果平時咧要買咧，可能會過到去花墟嗰邊。花墟就喺旺角，咁啊呢度維園啊嘛，始終咁有個地理優勢。不過啲字體咧就可以改嘅，會更加好啦。氣球呢啲咁嘅繪馬，空帳篷呢檔嚴峻。食物系列慘淡啊！要表演下先得，可能要拋下，食埋佢嗰啲出眾絕招，哇！都好多人圍喎，係咪準備要表演啊？因為桃花未開嘅，我真係同佢講啊，轉下人。懷舊。轉下人啦。
呢個懷舊咧，其實咧一直以嚟咧都係香港而家近呢幾年咧打造緊嘅話題啊。咁呢個話題咧的而且確咧係食到好多氣流啊，跟住就玩下呢啲。哇！咩啊？懲教呢啲係嘉年華，學校嘉年華，哇！咁樣玩，係全場最特別嘅攤位啊！我哋懲教師全場最特別喎，特別在咩？特別蝕錢，顯示財力。哇！賣汁啊，賣汁嗰啲都係慘慘地啊，少少。哇！職場，我要啊！Hello， 哇！得意馬仔，哇！女人街現場，女人街現場咧就係呢啲咁嘅嘢啦。我哋等待，你都唔要食先攞你買。啲唔等使嘢，唔係好多嗰邊係花嚟，花我唔識嘅，都唔係好睇啦。如果花嗰陣，食嘢，呢啲就係啲懷舊食物類別嚟㗎啦。而家通常都係呢啲。呢度啦，淘寶實體店現場啦，跟住唔知有冇嗰啲咩士多啤梨冰糖葫蘆咁樣啊？上年啊，好似好興啊，唔係喎，一講啊有，唔係假嘅，唔係假，真嘅，真係有嘅，真係有。咁喺呢度食品現場，好，再去第二邊 ，Let's go。哇！我都冇諗過呢個時間會係有咁多人。咁呢啲其實傳中係咪旺丁唔旺財咧？即係女僕哥布林士多，哇！你入親去我俾斬咗一勁，哇！好大陣味啊，係應該係臭豆腐，得嘅咩？唔係好管制嘅，可能聞錯。好啦，咁就花現場啦，花現場咧就都幾多花睇嘅，花130蚊啊，3折130啊，哇好多！水仙啦，而家呢其實近呢一輩啲人開始都唔係好擺啲嘢嘅啦，近代 Gen Z 嗰啲，我估啊，因為我冇見過佢哋有提呢啲咁嘅嘢啊，奶奶，就係佢攞嚟。即係未來咧呢個產業咧，即係啲個空間咧都幾有保留，我對佢哋嗰個。我自己就已經冇買過呢啲咁嘅嘢，係由細到大一次都冇買過。咁啊，花啦，幾廿蚊啦，平均都係幾廿蚊嘢。花嗰個咩五代同堂啊？呢個係五代同堂，噏到啲，噏唔到啲。呢個大量都係花嚟㗎。不過唔使啊，咁咩？睇中間。哦，人多過花，感覺上，我呢檔都大喎，唔知幾錢租呢啲咩？咁啊，而家就4.8現場，哇！備戰夜晚，因為仲有啲花啦，咁啊一直踩，應該都全部都花嚟㗎。咁我會將個步伐咧就加快少少，務求咧係喺最短嘅時間睇落最多嘅花，又或者唔睇花。花呢度咧就係食物啦。其實而家懷舊嗰個方式咧，連食物都懷舊埋。哇！呢度好行好多喎，好似呢度就有啲我諗細少少嘅檔口啦。水晶喎，50蚊全場任揀。
氣球啦，唔等使嘢，一定應有盡有，唔等使嘢呢啲。非遺手工燈籠，但係佢嗰啲，我唔係話得罪講句，就係用玻璃紙咯。其實佢又唔係用玻璃紙，我就真係都覺得佢係都係要遺棄㗎啦。好啦，繼續，跟住就係呢啲不過呢度反而就似啲普通一般市集嘅檔口喎，嗰個 feel 有啲似。跟住喺度咧又去翻大型現場啦，魷魚，喂跟住我哋都有啲快啊，速度啊，哇拍劈！呢啲有冇拉繩嘅咧？唔知有啲危險啊，其實啊，全部嘢啊有拉繩嘅嘢就有啲危險啊，但可能佢係正貨嚟嘅。喂，買巴士，巴士成嗰啲啊，唔單止得巴士佢話。收車啊，小心！喂，呢啲唔等使有碌碌嘅氣球，哇！咦，有料到啊，有碌碌啊，碌碌啊！花滑氣球係咪啊？哇咪，唔係卡比班拿係嘛？發財哇！呢檔真係幾好，幾冷清。呢檔未開門，買咩啊？唔睇啦，不過以前會鉗一鉗入去睇嘅，而家唔會，冷靜咗。我份人比較冷靜。跟住就啲都係懷舊食物咯，懷舊食物咯。跟住就嗰邊就係應該包底包尾都係嘢食。港式大排檔啲打卡位嚟㗎，唔係打卡位啊頂，係真係嘢大排檔嘢賣緊嗰啲嘢咯。不過就好鬼貴嘅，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嚟食㗎啦。如果你話問我，應該冇乜特別㗎啦，買啲嘢一啲都唔吸引啦。咁啊睇埋花花，咁啊完成成件事啦。完完整整睇花花宇宙，哇！呢度真係都桃花，哇！呢度好大檔桃花，啲桃花咧係佢越開就越平嘅，睇佢開唔開嘅啫。跟住呢度啦，哇！呢度呢一行咧啲花個比例啊，好澎湃啊！唔知係咪窄啲？所以講緊澎湃就係。一條巷好似特別窄啲咁有花嘅地方就有人，係咪咧？花好似多過其他嘢。呢啲都咩花我都唔知。總之就好多花，桃花就識。有啲開咗好多，嗰啲再唔賣咧就收皮，過唔到年。咁啊，唔知佢哋點賣法，睇唔到冇價錢。咁啊，有大有細嘅。你同我哋一齊嘛？喂。有人捧住一紮桃花，阿伯捧桃花。係咪直接呢啲豆？會唔會之後會唔會好旺啊？我阿婆幫佢護住。好啦，俾人睇花睇到真係好入神啊！哇，一行桃花，即係如果你買桃花喺度，真係一定揾到啊！應該有平有貴嘅，睇 budget 啦，有 budget 嘅應該有。呢啲花係咩？其實賣唔賣得出㗎？呢啲咁嘅花，我好似未見過人咁捧咗一盤呢啲咁嘅酒喎，蘇花。嗱，有啲其他花都有嘅，但呢啲真係冇乜點見過人拎走。呢啲花農咧，即係唔知係咪本地花農啦？如果本地花農咧，佢一年咧就做一次咧，做呢批嘢。咁咧佢哋個生意額咧，可以係達到以幾百萬嚟計。所以咧，佢哋一年咧就做一季，就做呢季嘅。咁呢一季佢做得好唔好嘅成績咧，就係決定佢哋個全年嘅總收入。所以對佢哋花農嚟講係好重要。
咁啊呢度啦，皇后呢個維多利亞啦，維多利亞公園咧就係因為呢個嘢啦。係啦，跟住咧再睇埋最後咩花花，全場種花花，水仙婆婆。水仙要戒得靚先會生得靚嘅。如果你想平，可以自己戒。不過我就唔識啦，賣桔、運桔、賣桔都得。一檔啫喎，原來賣桔唔係好多啫噃，好多呢啲咪放100蚊3盤，哇！唔係錢嘅問題啦，係拎唔到啊。睇下桃花、水仙，水仙係新年最高出現率嘅嘢嚟嘅，我見到就係、其他啲咧就真係一時時啊，桔海，跟住咧就呢個桔海，跟住又去桃花區啦，桃花同桔。咁就哇！啲花真係睇到都會審美疲勞會，因為咧如果你唔識嘅話咧，真係唔識；識嘅話咧，你都會疲勞。大鑊睇價錢咧，應該啲價錢咧，其實咧就標得都唔係好明顯啊。尤其桃花嗰邊，可能桃花嗰邊係跟佢 size 啊，跟佢嚟定咧，其實都好難統得到個價錢。一齊㗎。佢到嬲尾嗰陣時就會好平喎，只有桃花。而家就一定係最多嘢揀嘅時期啊！哇！即係冇想中太多人啦，比我想像中。古法朱古力啊，去翻食物嗰邊啦。咁咧呢度咧傳統嚟講咧，比食物嚟講都係比起出邊貴幾倍咯，一般嚟double咯，大約係。咁你財力夠嘅話，其實建議試一試嘅；財力唔夠嘅話咧，再出翻去啦。好啦，咁咧我而家好明顯咧個財力就唔係好夠噶啦，咁我就睇完㗎啦。呢度就會整個用餐區咯，幾有把炮，用餐區都整得出嚟。好啦。咁啊，對於我啲財力唔夠嘅人咧，就會去回收站同埋出口啦。好啦，咁啊，圍繞睇到呢度啦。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咧？我就係咁樣睇噶啦。拜。